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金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嚟開呢一個他媽哥池萬包，我就買咗原盒嘅，我想嘗試係抽齊佢嘅。咁我哋睇我哋今日嘅 lucky 如何？逼死強迫症系列呢個係 water， 點解要咁對我？有少少痛苦嘅。最後邊啦，呢個係他媽哥池標色，咁我哋而家就嚟抽啦。呢包大嘅咧就係一個零食咁樣啦，標色就係黑色呢個包仔，佢 total 有9款嘅，全種類9款。有冇隱藏版㗎？好似冇啊。我試下個零食先，佢好似係朱古力豆咁樣嘅嘢啦。佢係入面包住啲餅嗰啲咯，麥提沙啲 friend。佢袋上包裝上面有他媽哥池。我想問下大家細個有冇養過他媽哥池？我係好似冇咯，但我家姐係有養咯。唔知點解我冇養啦？點解我冇玩過嘅？係咪唔係我個年代？咁我哋而家開第一包啦。第一款係咩咧？我仲係有嗰張白色套咧，你就唔知佢係咩形狀啦。咁嚟咯，好得意啊！我中意佢呢啲咧，有埋包裝盒呢啲多過佢呢一個成隻錶咁樣。唔係喎，呢個都有個盒仔嘅喎，其實好勁 Q 喎。我第一個就抽中咗呢一個紅色嘅，俾大家 close up 啲睇下。我覺得佢咧勁得意咯，佢連個 package 後邊咧，佢都有整埋嗰啲公仔，咪嗰啲注意字眼，好得意啊！咁細個咋，我勁中意呢 mini 嘢。端盒嘅意義就係要儲全套，咁我哋睇下成唔成功啊！好 Q 啊！呢個係好似仲細過啱啱嗰個喎，嗰粒嘢嗰個機，冇重複。我做咩要立 flag 啊 ？Oh my god！ shit， 都話唔好立 flag 噶啦，點解立 flag 啊 ？Oh my god！ 所以好明顯輕好多嘅。喂，做乜嘢啊？喂！綜藝之神唔好咁搞，真係唔好咁搞，認真。哇！有呢個啦，第3款。咁係呢隻咁手錶啊，12包有9款，即係我可以重複3隻。新嘅，粉紅色，呢個靚，個手指蓋咁大，係我隻手指蓋太大 ，sorry。即係點解會係咁樣嘅咧？我唔係咁明，其實係咪開親呢啲咁嘅咩盲盒、盲包、盲盒都係咁樣？冇重複，唔同色嘅，唔同色。第一次開到咁緊張啊，大佬！喂，我冇邊隻啊？呢個透明嘅咧，呢個有2個，咁我係齊嘅，總共2隻。即係呢個藍色背面嘅包裝咧，我都係有2隻嘅，即係2款嘅都係重複一隻。咁啊標個齊啦，咁即係差呢隻啫。唉，算係咁啦。OK 嘅，好得意咯，但係咁細粒，上面啲圖案仲要紫色手錶，佢啲印刷都好 detail， 即係上面呢度都係有嗰啲公仔啦。你睇下，係即係一個手指咁細咯，勁得意啊！他媽哥池 Uni 有冇大家玩過嘅嗰一代？大家係認得嘅。哇！呢啲字放到咁大都睇得清楚喎，黐線喎！
但係睇下佢現實其實係一個手指蓋。喂，放到咁大，我啲手指死皮都睇到晒，damn！然之後睇埋呢個手錶仔，之後就有 pink 嘅版本啦。其他啲都一樣啦。原來側邊仲有呢啲，哇，勁 detail， 傻咗個底。Oh my god！ 手錶本體呢啲有包裝嘅咧係 Q 勁多。Tamagotchi， 仲有個假嘅巴曲。之後呢粒嘢又係勁細粒，係咪拆唔到出嚟？應該係拆唔到出嚟，封咗邊。夾硬翹起佢應該得嘅，但係好似冇乜必要。養阿伯呢個係同一個系列嘅白色版，然之後有呢一個包裝青色版。我自己個人係最中意呢款。哇！佢後邊係勁靚喎，最後一款。我家姐成日話嗰時成日養死。咦？講起 Tamagotchi，其實我有玩黐卡華新嗰一代喎，三角形飯團機。結果12包9款，我哋抽咗8款，執咗4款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下次再同大家開箱更加多唔同得意嘅嘢，拜拜。